喂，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又嚟到我哋呢個想當年嘅環節之一，即係曼聯 Team Talk 裏邊咧，我介紹位嘉賓咧，可能大家都估到我哋今日講一啲歷史嘢噶啦。阿 Steve 你好啊，Steve。係，hello 大家。係啦，咁如果大家咧有聽過我哋之前嗰兩節咧，嗱係啊，呢一節已經係第三節嚟噶啦。咁咧就我同阿 Steve 咧就講咗一啲 what if，即係話如果啊某一啲球員嚟咗曼聯，究竟會點咧？咁啊 Steve 咧就因為睇咗近排嘅一套電視劇《三命》而聯想起呢一樣嘢。咁咧就我哋之前講兩個球員噶啦，第一個咧就係加斯居尼，第一節未睇嘅記得睇翻。跟住之後第二節咧就係講阿舒利亞 Alan Shearer 嘅。咁啊呢一節咧其實我哋之前已經講咗係邊個噶啦，我哋就會講咧朗拿甸奴或者叫小朗拿度啦，如果有啲朋友中意叫佢做。咁啊 Steve，咁啊你講阿朗拿甸奴咧，咁啊絕對係有段估嘅。咁啊究竟啊當時嚟講啊點解又要啊揾到佢咧，爭啲嚟咗曼聯咧？因為其實事源係2002啦，應該冇記錯就係、是、咁。當時其實大家都其實大家都會好記得呢個費 Sir 飛缽碧咸事件，曼聯嘅一件大事啦，老實講，冇錯，好大事添。咁繼而就引申到碧咸就去咗皇馬，咁離開咗。咁當時咧我哋就需要喺中場要有大將，要有個一個7號嘅繼承人啦。係。咁所以咁當時亦都朗拿甸奴咧，咁佢都準備離開大巴黎。咁就繼而我哋就梗係當然地，喂，呢件得梗係出手啦。咁原來我哋即係根據翻當年嘅報道，其實我哋都傾咗，都無限接近，都甚至乎真係差唔多係爭個簽字咁滯嘅啫。係點不知後尾咧，當時巴塞隆拿咁就喺都幾last 嘅 moment 之後咧，就開始出手。咁跟住即係原來佢哋即係快到基本上慢慢聲，跟住好似兩三日之內。跟住朗拿甸奴就攞住佢哋件波衫舉起，跟住原來去巴塞隆拿。係咁，我所當年你睇得到，即係報道就話當時阿費 Sir 突然間就好似晴天霹靂佢嚟嘅喎，係啦，呆咗喺度，咁點咧？咁但係算啦，唔緊要啦，咁你簽唔到嘅，咁你估咁阿費 Sir 咁有經驗，咁咪冇放咯，冇計啦，咁不如唔好煩啦。我哋去踢一場友誼賽先，踢完場友誼賽先算啦。咁亦都即係都有同阿大家講過，咁嗰場友誼賽就係對史砵廷。係咁當然，而家一講到史砵廷嗰一場友誼賽，應該大家都知道我哋會講乜嘢噶啦。講塞翁失馬啦，焉知非福咧？冇錯，就係當然地就係我大師兄阿 C 朗。咁所以當時係小朋友啫，當時係小朋友啫。當時小朋友冇錯，咁但係就話當年原來踢完嗰場都可能大家都知道嘅，就當時踢完嗰場友誼賽之後，好多 senior 嘅球員就個個走去敲下費 Sir 道門，喂，呢個靚仔掂喎，非詞中文喎，要簽佢。咁所以當時亦都曼聯好快手地嘭嘭聲，即刻嗱臨就簽咗佢啦。咁亦都當年我亦都記得好笑地就話，人哋隔離亞記咧，咪好多啲傳阿仙奴嘅，跟住咪話當年係好似有人哋又無限接近簽 C 朗，點解知俾我哋又嘭嘭聲簽咗啊嘛咁咯？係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呢一節嘅嗰個 what if 就係，如果冇咗朗拿甸奴，咁原來個命運發生到就係之後就有都係朗拿，不過係道嗰個就係 C 朗拿，唔係都係朗拿度，佢朗拿甸奴即係小朗拿度啊嘛，不過就係 C 朗拿度就唔係小朗拿度咯。冇錯，咁所以咪就係命運整成咪就係咁樣咯。係。咁就呢個都得意嘅，因為我哋頭先講第二節講 Alan Shearer 講到咧，嗰度咧就講到話，即係曼聯喺阿費 Sir 嘅旗下咧，慢慢轉去歐洲化咧。咁其實咧，如果當時係簽朗拿甸奴咧，我相信即係除咗話一個中場嘅icon 人物之外啦，或者領軍人物之外咧，其實都係話會更加邁向歐洲化嘅一個幾重要嘅一環嘅。我相信阿費 Sir 都會，即係呢個係佢考量之一啦。咁但係嗱，好老實講，問心講，巴西球員咧，你巴塞、皇馬嗰啲揾到佢咧，佢一定係揀即係
即係皇馬或者巴塞嘅。好老實講，呢個就真係好難同人哋競爭。咁啊，再加上大家都知啦，朗拿甸奴都中意玩噶嘛。咁你巴塞隆拿就梗係好玩過曼徹斯特啦。呢個冇計嘅真係。當然啦，好啦，都係咁，亦都有翻轉。咁有一樣嘢想講就話，之前大巴其實都有掂到一樣嘢啦，就係嗰個鋪排。咁可能即係頭先我哋頭先曾經講過3個球員啦，一個其實可能係真係比較係 FFD 嘅，即係 fantasy 啲嘅。加斯居尼當年其實佢擺唔擺入去，其實我哋都係即係真係純粹地係想像嚟嘅。跟住到蘇利亞真係實質地呢個球員擺咗落去，係真係會 improve 到曼聯，只不過係早同遲嘅時候。又翻轉我哋到呢個鋪排咧，朗拿甸奴嚟唔嚟？到之後 C 朗嘅嚟咗，的而且確我哋唔知道朗拿甸奴嚟咗之後，你係咪真係會踢得好喎？你要知道。咁多年嚟，我哋即係巴西球員喺我哋陣中有邊個唔得，大家都記得啦。而家都仲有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嘅事實就係、是，你擺個 C 朗出嚟之後，就創造咗另外一個王朝。喂，不過咁啊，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咧，我覺得譬如我哋之前講，加斯居尼嚟咗，就都幾大機會冇簡東拿啦。Alan Shearer 如果嚟咗，就肯定冇高爾啦。亦都可能冇埋之後約基黑白雙殺，可能得蘇斯一查啦。喂，但係其實咧，朗拿甸奴呢個 case 咧，我覺得都有一定嘅成分。就算朗拿甸奴真係嚟咗曼聯咧，可能都會簽 C 朗。不過咧就真係有機會輸俾阿仙奴，因為就肯定唔可以咁快俾件7號佢啊嘛，係嘛？即係曼聯都會簽嘅，但係就未必簽到咯，可能。我就話其實都即係如果你啱啱掂呢個 point，咁其實你都知我哋係大師兄幾心高氣傲啦。後生嘅時候都係，咁你大巴話齋係啦。咁7號呢個咁嘅精神即係呢個精神支柱嚟噶嘛？對曼聯嚟講，咁呢個7號你俾咗佢，咁你笠嗰頂高帽俾佢嘅時候，佢真係真係嘭嘭聲，即係女飯都認唔切嘅，咁即刻嚟要就 make 個決定 I say yes 喎。咁但係如果有個朗拿甸奴喺度時候，係咪咁簡單咧？咁大巴其實講得係嘅，真係唔知，真係唔知道。但係都有少少機會嘅，即係始終當時我相信費格遜嗰個魅力咧，都略為高過阿仙奴嗰位朋友多啲嘅，我覺得。即係 C 朗可能當時可能都有機會等，不過即係呢個真係要問翻 C 朗先知。呢個 what if 真係訪問到 C 朗啫。如果你大家知啦，我訪問過我嘅偶像粒神啦。咁我另外有位曼聯嘅球迷嘅 friend 咧，佢偶像就 C 朗拿度嘅，佢就澳門人嚟嘅。咁所以佢就好希望好似我咁訪問到佢偶像。如果有朝一日佢訪問到 C 朗拿度咧，我都叫佢幫我問呢個問題。好嗱，咁啊，司法繼續啦。咁啊，因為我哋個話題咧就係話 what if 啦，即係如果朗拿甸奴嚟，我哋第一個 topic 就係話可能冇 C 朗啦。咁跟住之後其他咩area 我哋想 cover 咧？我有個 point 想講就話，即係其實之前我哋有講過話，如果加薩嚟到會對曼聯嘅踢法會有乜分別，或者本身佢會唔會佢自己本身自體會唔會 improve 到佢自己即係自己嘅技術啦？蘇利亞亦都係啦。咁如果朗拿甸奴嚟到曼聯，其實即係第一個問題可能就係話佢啱唔啱踢英超，同埋啱唔啱踢曼聯當年嘅體系。你大巴你會覺得，如果即係一個即係佢好明顯地，朗拿甸奴一個好森巴球員，即係完全地你俾袁輝哥啦，我用呢個字啦嚇，佢即係嗰種佢係朗拿甸奴係完全地係真係玩腳法，完全係藝術球場藝術家。咁但係呢樣嘢喺英超，我真係唔夠膽講，佢係會你可以好成功咯，但係亦都個反。你將朗拿甸奴同阿袁輝哥比較咧，我驚你俾人鬧。不過好在而家啲 comment 得我睇到嘅啫，我話翻俾你聽，有冇人鬧你啊 ？Anyway 講笑，咁就喂，不如咁啊，阿 Stephen，你略略講下我哋當時大概係啲人腳係點樣樣啊？咁我哋就可以用個更加容易啲嘅方法去具體啲去講。2002年大家都補充下啦，我記得當時我哋係雲尼斯達羅喺前邊啦，我記得係由前面睇翻
睇翻轉頭，跟住應該當時阿史高斯都仲係咪第一次退休？佢係咪2002年？我記得好似。跟住就後尾阿博巴事件就係、跟住就去再退休，即係反退休出翻嚟踢翻，好似係2002。係應該係好似係應該係呢一年嘅，因為同普巴嗰年一定係同一年啦，因為就係阿普巴以為自己上啊嘛，點知就佢翻嚟復出啊嘛啊！咁就睇下先啦。斯朗尼係2003年嚟嘅，其實應該係。係。咁如果睇翻曼聯嘅個 squad， 其實當時見到啦。嗱，92畢業班啦，一定係92畢業班啦。咁就法國龍啦，巴提斯巴夫斯係嘛？法國個龍啦。神經多。係啦。咁嗱，其實有另外一位巴西球員已經喺度，唔係 sorry，另外一位南美球員喺度噶咯，華朗喺度喎。跟住阿堅尼仲喺度，跟住其實大部分嘅Class of 92都喺度嘅。係啦。尼維利兄弟，跟住咪就係碧咸走咗，得碧咸走咗啫嘛。喺度，淨係碧咸走咗，跟住阿史高斯都仲喺度。咁其實個主要嘅9899個骨幹，其實都某程度上仲喺度嘅，係冇個龍咯，冇個碧咸咯。係。咁前邊沙夏咯變咗。同埋雲尼斯特羅咯，就已經唔係高爾同埋約基咯。如果係就係啦，嗱咁記錯係啦。講真，即係試想像一下，我哋嘅前線係雲魯搭朗拿甸奴，會係咩景象咧？哇！其實即係如果突然間咁諗，其實可以真係幾癲㗎。係啊，喂，因為雲魯其實都係一個雲魯係一個即係頭先所大巴你有提過嘅一個人物，傳奇人物就係連尼加。其實我自己覺得雲魯其實係好似連尼加嘅，佢喺禁區入邊係真係完全地嗰種觸覺，哇！你真係攞你命咁，同埋雲魯係可以 hold 到波噶嘛。當年我記得連尼加都係可以 hold 到波嘅人。咁如果掉翻轉，咁更加地擺呢一個所謂呢個假九呢個 number 10落去。如果呢個人就係朗拿甸奴，其實呢個踢法都可以幾得人驚。試想像，試想像，雲魯走咗去一邊，你幾多人 mark 佢啊？跟住另外嗰邊空位嗰個 weak side 係朗拿甸奴，點搞？我哋當時仲有兩邊出到波喎，兩邊出到波喎，唔好忘記喎。仲有傑斯咧，仲有後邊史高斯喺教跑咧。同埋我想補充一點啊，咁所以其實雲魯咧比連尼加更強嘅一樣嘢係，連尼加係自己帶唔到波嘅，雲魯係自己帶埋波都仲得嘅。冇錯。亦都我冇記錯，好似雲魯個身材其實係高過連尼加嘅，高少少，大隻啲啦，即係感覺上大隻啲啦。連尼加幾瘦嘅，幾恐怖嘅，所以冇錯，前線嘅威力真係嗱，因為嗱老實啦，C 朗初嚟到咧。佢都主要都係打邊噶嘛，好似係嘛？右翼係啦，佢都打邊噶嘛，所以佢始終都唔係話做到即係完全即係 substitute of 朗拿甸奴咯。呢個亦都係我諗，雖然佢攞唔到件7號，但係佢都仲有機會嚟嘅原因啦。咁但係朗拿甸奴就即係理論上又唔係完全代替碧咸，甚至乎係將碧咸嘅加強咗好多嘅版啦。好老實講啦，所以咧，我覺得咧嗰個歐洲化啦，同埋呢個。入球能力方面啦，都好難想像唔增加咯嚇。但係當然我諗，我心目中已經第一時間係浮現咗另一樣嘢，唔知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就係一個即係或者未必咁理想嘅形，即係或者壞處係咩？你有冇諗到？你諗到咩壞處咧，Steve？又係呢個紀律問題。係啦，講嚟講去都係啦，冇錯。請你講下。話 Manchester 冇巴塞隆拿咁勁啫，咁但係其實因為其實我當年我喺 Nottingham 住嘅，咁其實Manchester 都喺，所以其實今年我見到 Nottingham 森林講嘅成績我都幾開心嘅，係嘛？都曾經係你嘅 home team，我哋嗰層冇講，冇錯。咁有機會可以再分享少少啦，因為當年我都有去 City Ground 睇過波嘅。OK，咁所以好啊，係開好多期票我哋。唔緊要，我哋可以有 topic 啊嘛。咁嗱，其實朗拿甸奴喺 Manchester 都唔係冇得鋪嘅。咁所以其實佢嘅 discipline 呢樣嘢咧，佢係嚟到 Manchester 都
真係要睇佢自己個人。咁但係你要知道咁多年嚟，即係睇翻往後嘅日子啦。咁你見到佢嗰啲報道全部都唔係正面嘅，咁都又係咪啊？費事治得到佢呢？好似係比較多就退休後就勁多咯，退休前好似都唔係咁離譜㗎。我冇記錯係咪打劫啊？佢係咪打劫嗰個？唔係嗰個退休啦，退休之後。退休休啦，係啦，係佢啊嘛，我冇記錯係。咁講真，退休之後我都退休之後估唔到啦。但係我有冇記錯咧？我想問你，你印象係點啊？佢未退休之前咧，當然都係貪玩，但係就唔係話好勁嘅負面新聞嘅，好似有。我都唔係㗎，即係當年就好鬼中意睇好多嗰啲咁嘅八卦新聞童仔咁樣㗎嘛，都中意成日溝女啊，都嗰啲係基本功啦，巴西球員係基本功啦。即係當然地，如果你要話比起阿加莎咁嗰隻成日飲到貓晒、發晒癲，咁佢又唔係嗰隻嘅。佢唔係嗰種嘅。OK， 咁啊，或者起碼報道記者見佢唔到嚟即係見唔到嘅，我就唔敢講。見到嘅應該就冇咁誇張。咁啊，又基於翻我第一節講加斯居尼嘅論點啦，咁我對阿費 Sir 都係有信心嘅。去到2002年已經係即係講真啦，佢已經去到爐火純青嘅話咧，我對佢都有信心嘅。都係嘅，咁亦都即係其實有 touch base 到啊大巴你講一樣嘢，就話其實掉翻轉，我諗點解佢想簽朗拿甸奴，其實可能同嗰樣。頭先大巴講到話開始要去即係變去歐化嗰樣嘢，要踢法有唔同，要唔係嗰種純英格蘭踢法，而係開始要有一種即係比較係要即係上腳啊，你起碼你要有組織啊，你你防守嚴謹啦，咁但係即係比較係歐化啲。其實某程度上，我會覺得佢簽得朗拿甸奴呢個亦都係其中嘅底蘊嚟嘅。絕對同意。咁啊，但係就變咗個適應上高有幾快都真係好似啱啱阿師傅你都講過，當時嘅英超，如果你喺英超咁樣踢法嘅話，嗱喺歐洲踢咧冇懸念噶啦，歐洲咁踢個方向一定正確。但係如果當時喺英超你咁踢咧，其實會唔會令到英超嘅成績有影響咧？一定程度上呢個我諗都有一個幾大嘅可能㗎。咁變咗會唔會話即係差唔多兩條腿走路兩條 team 咁滯咧？英超可能就踢翻傳統啲，而去咗歐洲賽咧就用多啲相對嚟講用多啲朗拿甸奴咧，即係可能咁樣都係一個即係冇辦法，即係叫咩權宜之計啦嚇，即係唔知係咪咁，但係當然啲球員又會唔中意噶嘛，係咪先？咁就同埋我覺得咧阿朗拿甸奴咧都我諗大家都唔會反對，佢係絕對需要好多自由嘅一個球員啊。咁喺費 Sir 嘅統治之下咧，基本上咧。呢類型嘅球員就唔係話太多㗎，我記憶之中。咁所以如果真係買，其實你講唔係好吃香嘅，其實唔係好吃香。係啊，即係唔係好得咯，即係總之唔體制之中唔係好 work。係㗎，唔好得啦。咁你講句。所以呢個我諗咧，除咗話歐洲化之外咧，呢個可能都係即係阿費 Sir 想做一個好大嘅突破咯。即係話我都即係講真啦，嗱老實，我成日都講。譬如而家嘅哥迪奧拿或者即係未離開利物浦之前嘅高普咧，佢哋呢啲領隊咧，我自己覺得啦，因為佢哋已經相當成功咧，佢哋成日想揾啲嘢挑戰自己。咁我覺得費 Sir 簽朗拿甸奴咧，就一定程度上咧，就想挑戰自己。究竟我整個咁嘅球員嚟得唔得咧？我又可以搞得掂咧？又或者即係叫咩啊？你唔突破，你唔 think outside of the box， 你就唔會突破到自己。咁呢個可能就係費 Sir 想突破自己嘅一個諗法，但係好可惜，因為嗰間球會，即係我而家講得嘅，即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排我唔講嗰間球會啊嘛，因為實在做得太衰啊嘛。咁而家都破有佢啦，算啦。即係原來都係關個球員事嘅，都唔係就係個球會。即係巴塞隆拿啦，或者而家有啲朋友叫佢黑克隆拿啦。咁即係都係一個即係可能一個好大嘅即係希望可以突破到咯。咁但係好可惜啊，呢個機會就唔存在。所以我覺得咧。反而呢一樣嘢咧，如果我係費 Sir 咧，我真係會即係失望啊！即係少咗冇咗呢個機會咯。同埋大家會唔會覺得嗱，即係我突然間睇翻當年
朗拿甸奴，跟住到之後 C 朗嗰個陣容啦，其實某程度上同9899嗰隊咧唔係真係好大分別噶嘛。應該。咁但係咧，你要記得嗱，我想講個 point 就係話，當時會唔會係一個 timeline 係一個點？因為你諗翻，即係當然阿費 Sir 最叻嗰樣嘢咧，我自己覺得係創造咗3隊波。係啊，3隊波，第一隊咧就係當年阿布魯士第一代英超贏第一個英超冠軍，第二代當然嚟緊係9899三冠王嗰隊，跟住第3隊咧就係 C 朗、朗尼三叉戟，即係0809。其實係啦，咁所以其實你睇翻個 timeline， 其實當時02年開始阿 C 朗嚟之後啦，跟住我冇記得，我冇記錯，再過多1年度咧。阿朗尼就嚟㗎啦，我記得係04度，好似係04、05度。因為愛華頓佢踢咗都唔一季都唔有冇。其實咧又咁講，呢個如果咧 what if 咧，其實可能呢一刻嗰一刻其實係嗰個轉捩點嚟㗎。跟住當時阿費 Sir 開始去 rebuild 另外一隊波，雖然其實你要會睇翻08、09嗰隊嘅骨幹咧，其實都係講緊，都係里奧，都係即係當然呢一隊02、03我而家睇緊咧係未有阿維迪啦，咁但係其實都係當時好似堅尼係咪已經係走咗？走咗啦，應該走咗。咁但係都仲係有史高斯，跟住亦都仲係即係加利仔仲喺度，菲力仔就走咗啦。咁但係其實傑斯仲喺度，咁其實某程度上有少少地有個朗都仲喺度，但係其實阿費 Sir 當年。朗拿甸奴、C 朗呢個年代開始，佢已經諗緊另外一樣嘢，佢已經喺度做緊另外一隊波。係，我哋咧啱啱喺第二節講舒利亞嗰陣時咧，我哋又話如果舒利亞早即係真係嚟咗曼聯咧，會唔會就係話我哋嗰個9899三冠王提早啊嘛？呢嗱，我哋第二節嗰個結論我就覺得一半一半啦。但係今次咧，我就覺得咧，如果朗拿甸奴係真係嚟到曼聯，費 Sir 佢嗰個信心可以令到佢即係融入到當時隊波 ，which 我覺得都幾大機會嘅。咁反而咧，我哋第二次歐聯咧，又或者唔止攞多次歐聯嘅情況咧嘅機會就大咗好多咯。都係㗎，其實即係如果即係純粹喺一個討論 point of view， 你將一個朗拿甸奴擺入。即係我而家見到呢一隊波，因為當時其實仲係有堅尼喺度，仲未鬧交噶嘛。當年係，但係都好快噶啦，好快就走咗噶。係，但係當時其實傑斯都仲係當打噶嘛。當時，咁亦都史高斯都仲係當打嘅時候，咁其實你多一個你叫做嘅所謂呢個自由人啦，呢個創造力超級豐富嘅人，你當冇大師兄 C 朗喺度都好，咁但係前邊係有雲尼斯特羅、有沙夏喺度嘅時候，其實嗰個如果其實都幾得人驚，呢隊波其實都可以幾恐怖下，分分鐘就係你大班你話齋，可能嗰個即係9899可能會前，或者甚至乎係我哋會贏多一屆都唔奇嘅。唔止，因為連續2屆輸俾巴塞噶嘛，後尾係，所以其實即係呢個如果都幾有趣㗎。如果呢一個朗拿甸奴入咗我哋隊波，咁但係當然地係咪一個好影響壞影響？咁我自己個人覺得係一定地係唔係嘅，因為即係頭先成日講嚟講去，如果有朗拿甸奴，可能就未必有C朗拿度咯。嗱，不過咁如果啦真係嚟朗拿甸奴嚟咗而冇咗 C 朗咧？反而我哋要諗多一樣嘢，就係咩咧？因為頭先所講嘅，大家陣容，大家有個 idea 啦。我哋右邊係斷咗嘅，反而，因為咧有個可能性就係話逼住咧，就揾阿朗拿甸奴打偏右咧。咁我覺得咧，即係同阿般奴一樣，你擺佢打邊咧，佢個發揮嘅能力個 power 少咗好多。咁如果為咗即係為咗一定程度上，因為冇人打右邊嘛，咁可能焗住咧，唔知會唔會啦，就揾佢打右邊咧。咁又可能即係未必咁發揮得好嚇，所以呢個都幾有趣。即係如果我哋唔好講嗰啲爭7號波衫嗰啲嘢啦，即係如果朗拿甸奴嚟，跟住 C 朗又肯嚟，哇咁就真係好難想像。咁但係如果即係當然啦，可能就會有前冇後啦，可能有機會有前冇後嘅。講真，嗱呢個亦都係可能係事實。但係喺進攻方面咧，就真係勁立體、勁多支炮。
係嗱，呢一個亦都，但係如果冇 C 朗嘅話咧，我就擔心，無啦啦就拱咗去打右邊，咁就未必發揮得咁好。我想講就話，但係掉翻轉，可能呢一個 what if 咧，掉翻轉唔係影響到曼聯嘅球會嘅整體，而係影響到 C 朗嘅發展咯。哦，係啊，就係因為其實你即係頭先我哋喺個 touch base 度嗰樣嘢就話 C 朗不嬲起家係踢右翼噶嘛，係咁但係其實係不嬲跟住就再係好似冇記錯係06、07之後。跟住就先至將佢拱翻做個假九，跟住再之後先拱去做正前噶嘛。咁其實當時如果有個朗拿甸奴喺度塞咗嗰個位，咁你係咪阿費 Sir 係咪仲會拱佢向前邊，拱佢踢翻即係中間，而係長期擺翻去右邊咧？咁可能如果你長期擺翻右邊之後，咁佢嘅發展係咪會好似而家咁樣咧？真係唔知。係，不過咁啊，我又咁講。又係基於頭先我哋嘅如果啦，如果我係費 Sir 咧，我就反而會咧用阿朗拿甸奴幾年之後，如果到 C 朗大熟大勇啦，佢覺得係時候拱佢嘅時候咧，就買咯。係咁呢個事實係啊。如果我係費 Sir，我會咁推敲啦，即係假設我哋頭先講嘅嘢啦嚇，based on，因為費 Sir 嗰個諗法，我覺得都幾佢唔會話一定要留邊個球員嘅，邊個球員有用佢就留，冇用佢就放，呢個佢都幾狠嘅做得。佢最 famous 嗰句嘢咪就叫做 No one is bigger than the club 咯。唔係佢其實暗馬底就 bigger than me 嘅，我諗。佢暗馬底就呢句嘅其實。因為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其實係啦，佢暗馬底係呢句嚟嘅，不過即係佢唔好意思講啫。咁所以我又覺得佢會鋪排嘅。如果真係嘅話，我又唔係太過擔心。但係你話而家嗰啲 management 咧，我就唔夠膽講啦，老實講。係冇真係。Edward 直情食屎添嘅，真係唔覺意都要楞到佢都要鬧翻兩句，真係千古罪人啊 ！Edward 真係曼聯嘅千古罪人。大佬即係如果要講嗰個 topic 嘅，你冇啦，又講多2個鐘都講完啦。係講完啦，唔好意思，係我主持人扯開話題，真係離晒譜呢個主持人。仲有咩其他嘅關於阿朗拿甸奴？如果嚟咗咩其他方面要想 cover？如果應該係咁多，但係如果朗拿甸奴，我其實老實講句咧，咁多年嚟，可能即係當年已經發生咗，繼而已經喺我記憶中抹走咗呢件事啦。我有冇即係我唔想象得到朗拿甸奴會着曼聯波衫，因為即係你當你咁講啦，大把即係大家都睇咗咁多年波，咁你都知道有一班好有性格、好勁嘅南美球員，但係你擺佢落英超格不入噶嘛？即係例如我唔知啦。有講過話巴迪高，巴迪高如果當年佢嚟一踢英超，咪得啦，唔敢講。大哨朗拿度你嚟踢英超，係咪嘢嘢都俾人哋踢到佢斷晒腳，嘢嘢都上去腳，即係乜嘢都犯晒規先？因為其實你知道大哨其實係靠速度，要靠爆人噶嘛，即係等於而家咪仲一樣啦。咁係又會點咧？其實又未必係嗰隻踢法嘅喎。係，但係朗拿甸奴好啲嘅，朗拿甸奴我覺得好啲嘅。OK。唔係我同意嘅，即係比較上，即係個攔截上嗰個狠又唔同啊，咁樣咧，呢個都有關係嘅。但係同埋嗰個年代好啲啦，好似好啲噶啦，開始。係嘅，係冇咁狠嘅，開始技術化嘅。係，因為但係即係英超都知道自己，即係啲球隊啊都知道係要開始轉型啊成啦，咁同埋即係我自己睇啲嘅因為始終因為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啊，有一段時間真係少咗人睇波噶嘛，咁佢哋都即係發覺呢一樣嘢係唔 work 嘅，繼續落去。咁唔係呢個都係好難講，不過只不過就話我覺得嗰一刻即係嗰個年代，如果阿朗拿甸奴嚟咧，個機會會成功嘅機會會大啲。咁當然我哋都有幾個巴西球員都唔成功啦。咁所以就都係一半半咯，我覺得。好多添。老實講句，真係好似印象中真係好似冇乜記得，真係邊一個巴西球員係真係
真係得嘅喎，係㗎，真係係好似所謂叫做得啲嘅，真係大媽都細媽都唔得，大媽啫喎，係 fail 叫做得啲嘅啫喎，真係。係啊，大細媽嚟講嘛，即係閘位嗰兩個嘛。冇錯。咁咪所以可能呢個亦都係可能阿費 Sir 想挑戰自己嘅一樣嘢嚟㗎，唔知啊。你見到你甚至乎你見到你喂掂嘅華朗，跟住你簽到嚟都係唔得㗎，佢都係唔適合英超。我覺得佢係 OK 嘅，但係唔到大家嘅期望咯。因為其實我記得當年華朗個轉會費其實都係貴嘅，咁所以其實係大家對佢都幾有寄望，咁繼而我諗佢都幾大壓力嘅時候，咁佢咪交唔到貨，咁你哋個個咪覺得，咦，喂，對版喎咁樣咯。係咯，即係我都係嗰句啦。我諗你聽得我節目耐，你知啊。我轉會費對於我嚟講，我唔係一個考慮因素嚟嘅，因為唔關個球員事噶嘛，大佬，你兩間球會自己搞出嚟嘅啫。啱，呢個係呢個事實，唔關個球員事。反而人工高就關喎。你就得咁多人工，你就唔該俾翻啲嘢喎。你喺度講影射緊某一啲球員。唔好講呢啲，真係。而家現成嘅，anyway，好嗱，喂，咁仲有冇遺漏？有咩講漏？係咁多。好。咁嗱，首先咧就再次多謝我留翻下次講。好啊，大把嘢講添啊，仲即係只要你得閒就得啦。嗱，首先再次多謝阿 Steve 嚟幫手啦。咁我哋一口氣咧就已經錄咗3節噶啦。咁再次重複俾大家聽啦。咁未聽之前嗰2節記得聽翻。第一節咧就係講加斯居尼嘅，第二節咧就叫做講 Alan Shearer 舒利亞。咁第三節咧就係啱講完嘅朗尼甸奴啦。咁所以咧嗱，其實咁嘅，我哋開得呢啲題目咧，我都明白到我哋嘅聽眾群咧都有好多。好似我哋咁上下年紀啦，甚至乎比我哋更資深嘅曼聯球迷，又或者冇咁資深，但係咧都有啲你知全曼聯幾勁噶啦。如果有啲傳過嘅球員，你都想好似我哋今日咁樣吹下水，如果嚟咗有啲咩影響嘅話咧，都歡迎你留言講下嘅。咁如果有即係當然啦，劉維講真喎，你劉德賢嚟講就唔該喎，你要上嚟一齊錄喎。如果 Steve 得閒可以揾埋 Steve 一齊講，但係起碼你提議嘅話咧，你都要講下。係啦，咁我都想有翻轉，我都想知啊，真係。係咪？係啊，可能有㗎，即係始終真係好多。係啊，但係我諗嗱，講真啦，好似即係阿 Steve 咁樣啦，其實佢所提出嚟嗰3位球員咧，每一個咧，其實對曼聯或者對即係我哋當時嚟講咧嘅一個即係嗰隻紙鷂嚟嘅，其實都係。大家係咪三名嗰條？係啊，冇錯冇錯，嗰個係啦，都係嗰隻紙鷂嚟。你有睇到嗰套戲就係嗰隻紙鷂嚟。因為再重複翻一次啦，因為去到第3節啦，即係第一節咧，阿 Steve 有講過，其實點解佢想講呢個 topic 就係因為睇咗三名呢套電視劇嘅。anyway，咁我哋今個系列暫時嚟呢度咧，就作為一個逗號啦，我覺得即係暫停。咁如果有其他球員大家想講嘅，即管提議下，咁我哋睇下會唔會再度落去。咁同埋咧就即係。其實呢個 team talk 咧，我自己覺得都幾好啊，因為我做一段時間就因為唔同嘅關係啦，就比較少同其他巴友或者網友啦，即係如果你覺得你係巴友就巴友，如果唔係你就係網友啦，跟住去錄音。咁而家阿 Steve 咧就即係其中一位咧，就喺呢個 team talk 裏邊出現，咁亦都大家可能有聽過其他嘅朋友都出現咗噶啦。咁所以如果你都想嘅話咧，冇問題啊。最緊要咧就嗱，而家2個渠道嘅，除咗 IG 可以 DM 我啦，但係如果你冇 IG 嘅話咧，你可以WhatsApp 留言俾我都得。但係問題就係話咧，如果你 WhatsApp 留言俾我咧，你就話俾我聽我點樣揾到你啦嚇。因為sorry 講錯咗，喺 YouTube 度留言俾我 sorry 啊。如果你喺 YouTube 留言俾我咧，你話埋俾我聽你嘅聯絡嘅辦法，因為如果唔係嘅話，我就揾唔到你。但係如果你 IG DM 我咧，咁我直接 IG 可以同你傾嘅。OK， 好咁Steve 好唔好玩啊？嚟咗錄完呢3節。正，甚至乎有樣嘢想講就話，大家巴友即係好似小弟咁樣，如果突然間興之所至，跟住你諗到一個 topic， 其實真係可以抌個 topic 俾阿大巴，跟住同阿大巴討論，咁跟住又做多1集、2集、3集，咁其實咁玩係好正，真係好正。係啊，咁同埋阿 Steve，我相信都係即係喺講嘢方面又都幾叻啦，同埋都可能有一啲相關嘅對談經驗啦，所以我都好欣賞啊。咁其實我哋好多即係呢度嘅朋友都臥虎藏龍噶，好犀利噶，所以 anyway 咁係啦，再一次感謝阿 Steve 啦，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曼聯嘅 Team Talk 呢個系列啦，同埋或者曼聯周記啦，或者呢個叫做突發系列啦，因為我哋而家都分開幾個系列嘅，咁
個台暫時都係咁行落去噶啦，咁睇下遲啲又點樣啦。去到完咗季之後，又可能有其他決定都未定，不過而家暫時都係咁噶啦。OK， 咁啊，今次咧呢個系列暫時做一個逗號啦，咁會唔會仲有繼續落去就睇大家啦。咁啊，多謝各位收睇，拜拜。拜。